講下咧，佢突然之間問，其實你識唔識煮嘢食㗎？咁樣講，唔係啊嘛？我係咪搞錯咗啊？我又唔係應徵做女傭，咩識唔識煮嘢食咧？咁樣。咁後尾我講我自己喺香港嚟嘅時候咧，嗰個社長就話：其實我去過香港好多次，我亦都好中意香港，尤其是。こんにちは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，我係艾積。咁今日咧，終於抽到咧時間咧拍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喺日本嘅生活情況嘅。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大概半年前喺揾工啦同見工嘅時候咧，遇到一啲嘅奇怪經歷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今次第一次睇我條片嘅，唔緊要，我咧就其實係咗啦嚟日本啦大阪啦，差唔多10年嘅時間。咁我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主要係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喺日本嘅真實生活情況啦，同埋日本文化咧，俾大家知多啲嘅。咁好似而家喺香港啦，都爆發咗一個失業潮啦，因為好多大企業裁員啦，亦都好多鋪頭執笠，令到大量人係失業嘅。咁可能你身邊總有個親戚朋友啦，都喺度揾緊工。咁好似我咧，香港都有朋友係喺度揾緊工㗎。咁又或者咧，你係移住咗去第二個地方嘅，可能係英國啦、日本又好，或者其他地方啦。咁如果你睇緊呢條片，你又係揾緊工嘅話咧，今集嘅內容咧，可能都好啱你。雖然我未必會提供到好多資訊俾大家，但係咧透過我嘅經歷分享啦，咁大家可以知多啲日本嘅職場文化啦，咁同埋大家都可以當娛樂咁聽下我嘅經歷嘅。咁咧，其實喺疫情之後咧，日本咧好多企業或者公司咧，都係透過 online 咧去做 interview 先嘅。咁佢覺得你適合啦，佢先會邀請你去公司，即係面對面見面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喺舊年 send 咗200個 CV 先得11個 interview。咁11個 interview 裏邊咧，差唔多80啦，應該有9個啦，都係透過 online interview。咁其餘嗰啲咧就去公司面試㗎啦。咁咧呢11間公司裏邊，其中一間咧就係獵頭公司嚟嘅。咁嗰間公司即係 agent 啦，咁佢就有好多工作。咁我揾咧當時個職位係普通公司嘅文職嚟嘅啫。咁喺日本 online interview 咧都係需要着晒 suit 啦，即係要有翻日本嘅禮儀啦。咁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，亦都係要自己先行去同對方打招呼先嘅。即係喺日本咧就係好多呢啲禮儀要注意。咁於是就咧，我就 online 見啦。咁我一開始咧就已經係否定我。其實咧，我睇完你嘅 CV，你都係唔適合做呢份工作㗎啦。有好多嘢要做嘅，好瑣碎嘅，唔啱你㗎啦咁樣講。即係我心諗，咁你做乜要 interview 我咧？唉，跟住已經係 O 晒嘴啦，好即係好個人已經好低沉好 down 啦。咁講下咧，佢突然之間問，其實你識唔識煮嘢食㗎？咁樣講。唔係啊嘛？我係咪搞錯咗啊？我又唔係應徵做女傭，咩識唔識煮嘢食咧？咁樣當時喺度心諗咩料啊？咁樣佢係咪揾女傭嘅 agent 公司嚟㗎？咁我後尾就答佢：我識煮嘢食，但係我就係煮嘢食俾我老公食嘅啫。你想點啊？即係類似咁嘅態度啦。我已經係好不滿。跟住佢就後尾講其實有個職位咧係酒店唔知餐廳啦，咁可能係需要煮嘢食嘅，咁睇下我有冇興趣。我即時已經拒絕咗佢，話冇興趣。咁佢後尾就話我 send 翻啲資料俾你睇啦。咁最後咧當然係佢冇 send 到啦，我亦都 delete 咗佢啲 email。即係日本有啲網站咧係俾你揾工，咁咧我就係嗰個 apps 啦，嗰個網嗰度就已經 block 咗呢間公司㗎啦，已經唔想再同佢有任何接觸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啦，我嘅見工經歷啦。咁第二個咧經歷嘅嗰間公司咧就係一間即係保險公司嚟嘅。日本人咧喺日本租樓咧係需要買一個租金嘅保險啦。咁你唔買嘅話咧，嗰個業主有權唔租俾你嘅，因為呢個保險咧就係當你唔交租嘅時候咧，保險就要幫你交租，所以咧業主係好緊張呢一個嘅租客咧有冇買呢個保險嘅。咁間公司咧就冇透過 online 嘅，一開始第一次咧我就係去即係現場公司度即係面對面見面啦。咁見完我之後，佢都即係覺得我好適合做嗰份工。咁因為咧佢有俾個 test 我嘅去計數啦，咁就限時10分鐘要計幾版紙咁樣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知我識中文啦。咁跟住咧，我開頭咧都以為呢份工咧係普通文職咁樣嘅啫。咁後尾咧佢同我講，原來係要打電話去追數。原來咧好多咧嚟日本嘅留學生啦、外國人啦，尤其是某國啦嘅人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不了了之，唔交租咧就翻去自己嘅國家度嘅。
咁佢就同我講，其實都有幾多呢啲人，咁就好希望啦，我可以打電話去即係追佢哋租金啦。咁有時可能要講中文，有時要講即係英文嘅。後尾我同我有啲朋友講之後咧，我啲朋友話嘥氣啦，你唔會追到噶啦，算啦，呢份工你放棄啦，就算佢俾 offer 你，你都唔好做下。所以最後我都係拒絕咗佢，冇做嘅，因為真係好困難啦，即係佢仲會唔會去貼錢俾你咧？呢個就真係比較渺茫，所以咧呢份工我都係放棄咗。咁另外有間公司咧就係做地產租務管理嘅，咁嗰間公司咧就直接第一次就去嗰間公司見嘅，我記得喺心仔橋嗰度附近嘅。咁跟住去到啦，就好奇怪，有另一個女仔坐喺度，咦？interview 我開頭以為係一個一個 in 啦，原來唔係喎，係一齊 interview 喎，但我完全係唔識嗰個女仔啦。咁嗰個社長嚟到嘅時候咧，都好搞笑，好似半澤直樹嗰啲人物咁嘅樣子嘅，所以咧我覺得好戲劇化啦。咁跟住之後 interview 內容就冇乜特別嘅，都係介紹下自己啊，點解要揾呢份工咁樣啦。咁後尾我講我自己喺香港嚟嘅時候咧，嗰個社長就話其實我去過香港好多次，我亦都好中意香港，尤其是係我聽完之後已經。咁呢份工見完之後咧，仲有禮物收啦。我記得佢係送咗2支唔知香薰定香水咁嘅嘢，不過我覺得個味比較濃，所以就冇用到。我覺得嗰間公司應該係想請靚女多啲咯，因為啲人都幾四正正啊，幾靚仔又靚女。咁同我一齊 interview 個女仔日本人嚟嘅，咁都算靚女。咁所以我諗佢應該可能請咗佢啊，或者唔係，當然唔係淨係我哋兩個啦，可能仲有其他時間有其他 interview 啦。咁最後我係冇被請到嘅。咁之後咧就同大家講下咧，咁喺日本見工嘅時候，其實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咧，或者喺文化上有啲咩特別嘅咧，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譬如咧喺日本好多大企業咧嘅公司咧，就會喺面試之前咧會俾一個叫做 Tekisei Kensa。咁就會俾你做一個 test 咁嘅，咁個 test 係有啲咩？可能係要計數啦，可能係考你日文啦、文法啦、詞彙啦，咁同埋咧有啲好似類似以前我記得以前小學啦5、6年班咧，會俾一啲圖案嚟，咁可能咧佢話呢個折紙折完之後咧會變咗啲咩圖形出嚟咧，跟住你就會揀咯。咁係類似問呢啲題目嘅，咁如果你要做練習咧，其實喺日本書局咧係有呢啲書買嘅，咁我之前去 interview 之前都有買到呢啲書嚟睇啦，咁係好有幫助嘅。我發覺一樣嘢就係學歷啦，好重要，尤其是你大學啦。如果你係一啲即係出名啲嘅大學咧，你最好咧喺隔離寫埋你嘅排名。如果你唔係一啲即係好出名嘅大學，但係都叫做有啲名氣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喺下邊咧寫翻世界排名可能係30名之內或者50名之內咁樣講咧，起碼佢會有一個概念咧。原來你都係一間出名嘅大學度讀書嘅咁樣，你攞到 interview 嘅機會咧又會大啲啦。咁另外啦，其實我嚟咗日本咧，之後咧，我一直都係攞工作簽證嘅，未結婚之前，咁我係從來冇攞過呢個嘅配偶簽證。咁我喺轉做日本國籍之前，都仍然係呢一個嘅工作簽證嘅。咁我而家即係轉咗國籍之後咧，揾嘅工可以揾埋即係日本人做嘅工啦，係主要請外國人嘅工作，所以咧其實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挑戰嚟嘅，因為咧可能佢好多公司都未必真係會接受外國人啦，即使我係日籍嘅話，咁所以咧其實我有冇 N1 咧已經係冇人問過咯，因為佢 expect 你應該係要講到好似日本人咁樣，或者總之你要流暢啦、溝通到啦 at least 係咪先？咁所以咧佢完全冇問到我關於 N1 嘅問題，就係喺interview 嘅當中咧，佢就考你嘅日文啦。佢可能會講一啲比較特別難嘅詞語啊，或者係會考你一啲文化啦。因為咧你日本見工啦，譬如你去頭先我都有講啦，你 online 嘅時候你都要開聲先，一定要做開聲先嗰個。咁如果你去到現場公司見工嘅話咧，你敲門咧要敲3次，唔可以敲2次，因為2次咧就係話excuse me 我入嚟啦咁樣嘅意思。但敲3次咧就係一個禮貌，好多即係日本咧見工係好多呢啲咁嘅禮儀要注意咯。
咁同埋咧喺日本揾工嘅時候咧，佢好注重你有冇經驗啦，同埋係咪即係讀過科嘅。咁因為始終我哋唔係即係 fresh grad 啦，咁佢會睇你有冇經驗咯。如果你冇嘅話，其實都好難去即係去做到一個新嘅 post，我覺得相對比較難啦。除非你自己有考一啲試啦，即係譬如你係想做地產嘅，你去考 TACAN。咁譬如即係你想做外資公司嘅，你可以考 TOEIC 啦。考你嘅英文水平嘅，咁但係咧，對於即係香港人嚟講，應該就好簡單，唔會太難。我覺得個 level 大概係 Form 6左右 level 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喺揾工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就即係冇話一份工咧100% 係適合你自己嘅。咁無論你而家啦揾到工作又好，揾唔到工作又好啦，咁我覺得其實嗰份工70% 至80%其實合適自己嘅已經好足夠，我覺得可以去嘗試去做啦。如果你仲係揾緊工嘅，咁大家亦都唔使擔心我啦，因為我之前咧嗰份職場欺凌嘅工已經辭咗職啦，做咗3個月已經冇做，咁我已經揾咗份新工啦，已經做咗半年，咁呢份工啲同事好正常，好好嘅，咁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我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仲揾緊工嘅，你咧就唔好灰心啦，繼續加油努力。咁其實咧，我之前揾工咧都差唔多揾咗2個月，咁的確咧當中嘅時候咧係會感到好沮喪同埋好唔開心啦，懷疑人生究竟自己係咪真係咁差咧？即係 send 咗200幾份 CV 啦，都冇乜回音啦。咁就算有 interview 都好啦，最後都冇請我啦。咁所以開頭係好唔開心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過來人就係你 interview 咧都係需要 practice 多啲啦，同埋講嘢多啲，見多啲人咧，你冇咁驚嘅時候咧，咁自自然然咧到再下一份去見嘅時候，你就自然會有信心啦。咁亦都更加容易揾到你合適自己嘅工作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咧未揾到工嘅，就繼續加油；揾到工做緊嘅，咁都係要繼續加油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喺見工嘅時候見過啲咩奇人怪事咧，咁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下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同大家講嘅就係咁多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